好啦，同學，我哋再睇睇我哋嘅第3條片。我因為每一條片嘅講嘅內容會比較長而且有啲廢話嘅咁大家就希望唔好介意啦唔好介意啦。好，我哋再睇睇下邊呢一 part。我哋咧啱啱講過呢個離子鍵嘅時候咧，我哋咪話一個 Cl 同埋呢個 H 咧，有啲時候咧就會失去一粒離子有時候又會得到一粒離子一粒電子唔好意思電子。咁所以咧，我哋再睇睇呢度啦。佢哋本身咧就係原子嚟㗎。咁點樣咧先可以令到佢哋失去一粒電子或者係得到一粒電子？點樣可以變為呢一種嘅呢種情況咧？咁我哋咧就係失去一粒電子同埋呢個得到一粒電子或者點樣咧，我哋叫佢離子啦。咁我哋就而家探討下點樣由原子變為離子。我哋為咗提高穩定性，提高咩穩定性？原子唔好意思原子結構嘅穩定性。咁呢啲原子咧都要獲得或者失去一啲電子嘅時候，就會形成咗離子啦。好啦，我哋睇下啲 example 啊嘛。金屬咧我哋先再去回憶翻第6章我哋學過嘅嘢。第6章我哋學過咩嘢咧？我哋學過周期表啦。周期表。咁周期表入邊咧，我哋會分一啲嘅元素分為幾多類？3類。係咩咧？第一個金屬啦，第二個非金屬，同埋第三個半金屬。好啦，半金屬。咁我哋再先睇金屬呢一 part。金屬原子為咗達到穩定嘅結構啦，穩定嘅結構我哋會叫佢做乜嘢？八隅體規則。佢英文係咩？OCT。ET 好似係呢個我唔記得，咁你自己查一查啦，我唔記得咗佢英文係咩啦咁為咗達到八隅體規則咧，最容易就失去電子。點解咧？好簡單嘅啫。我哋睇佢最後層電子數，如果佢係少於4嘅時候咧，就會係大多數會失去電子啦。喺初中階段，即係我哋而家學嘅時候咧，你要知道，如果佢少於4嘅時候咧，佢就會失去電子啦。少於4，佢就會失去電子。最後層電子數少於4就會失去電子。咁而有啲大於4嘅時候咧，佢咧就會獲得電子。咁你可以好容易根據呢一啲嘅最外層電子，可以判斷到究竟佢係金屬定係非金。比如我哋啱啱講咗啦，你少於4，最外層電子數少於4嘅時候咧，我哋要獲得電子，呢種係叫咩失去電子，唔好意思，失去電子。咁樣咧，呢種就係要金屬啦，金屬就要失去電子嘅。係啦，咁就已形成陽離子啦。我哋睇下 example 啦。Na 佢係11啦，11係咩？佢嘅質子數啦，質子數就係11啦。咁我哋而家咧發覺佢咧就係要變成 Na10，即係佢嘅電子數變為10嘅時候咧，佢先可以達到穩定結構嘛。咁11減10就一粒電子啦。OK， 咁我哋就會寫為 Na 加陽離子啦。於是我哋就睇睇非金屬，非金屬又點樣分呢？點樣去變呢？非金屬我哋啱啱講咗，又係呢一個關於大於4同小於4。自然地啱啱小於4就係金屬啦。咁我哋相反啦，大於4嘅就係咩？非金屬啦。非金屬啦。咁所以咧，我哋會睇到非金屬嘅原子為咗提高穩定性，佢哋要獲得電子以形成陰離子。
佢哋要獲得，咁即係你大於4就要獲得嚟到等於獲得嘅數等於8等於8呢個八魚體規則得唔得？嗱 example 咁咧 CL 啦，佢本嚟有7粒嘅，最外層係7粒嘅，咁要加多粒先有8就係呢個嘅穩定啦。咁於是咧，佢咧就要獲得一粒電子，咁我哋就 CL 負，記住負係得到，正反而係嘅失去，咁呢就叫陰離子啦。好簡單，陰離子係睇咩啊？睇呢個火嘅啫。陽離子係睇咩啊？呢個火得唔得 ？OK， 好，咁呢度咧就講咗點樣係由原子變為離子啦。就金屬，我哋會分開金屬原子同埋非金屬原子嚟到講噶啦。